喂，大家好啊！咁呢，其實呢，我今晚嘅活動係得一個嘅啫，就係呢個啦咁樣。咁點解其實係開唔到直播嘅？因為呢，即係 YouTube 新手呢係有啲規矩呢，就唔能夠呢就隨便開直播嘅。咁希望呢，大家呢就記住 share 呢個一齊捉經啦咁樣。嗱，呢度呢就係荃灣嘅 D Park 啦，即係所謂叫做愉景新城啦。咁今日呢，就係殺科戰啊！即係頭先呢，一開頭結影呢，就係話有個睇波狂熱派對啊，即係慶祝呢個英超殺科日啦。咁又同時間呢，會一個大熒幕度呢，就會 show 晒10場波噶啦咁樣。咁即係呢個電視台呢，就好有心嘅，我覺得，即係佢 show 晒呢啲咁多經典嘅球隊波衫出嚟啦，咁樣係啦，即係由利物浦啦、阿仙奴啦、車路士啦、利物浦作客啦，呢件呢96、97年嘅，跟住又08年利物浦作客亞士東維拉啦咁樣，咁啊現場呢，仲有啲唔同嘅活動啦咁樣，咁11點開波，咁而家呢都開放俾大家去參與嘅啫。嗱，仲有呢啲曼城嘅紀念品啦。白禮頓啦咁樣，陣間就睇下呢本書啦咁樣，咁啊繼續有阿仙奴啦、曼城啦、阿仙奴啦，唔係呢個維拉嚟嘅，車路士啦，簽名版嘅呢個紐卡素聯賽杯冠軍嘅簽名波衫啦，仲有洛迪嘅波衫啦、夏蘭特啊、列圖馬、白禮頓同埋阿仙奴嘅簽名波衫啦，咁啊好有心好有心嘅咁樣，咁而家仲有3個鐘呢，應該你想嚟呢？就盡快嚟啦咁樣，咁應該係會有獎品喎，哇！有興趣可以參加，咁當然仲有啲唔同廣告嘅贊助啦，咁樣係啦。咁呢陣間呢就去食個飯先，咁呢就約咗個嘉賓，就係呢個葉氏域治球迷會嘅成員之一阿 Brian 呢，就去傾下偈。咁傾完之後呢，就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得閒開個 live 呢，就講下頭先傾咗啲咩少少內容啦，咁樣同埋到底現場今晚會有啲乜嘢嘅嘉賓或者乜嘢嘅特別活動去出現呢？咁樣，因為呢，其實呢，就呢個電視台呢，就邀請咗呢20隊嘅球迷呢，就嚟到呢個地方一齊睇波嘅，咁唔知到時候會唔會見到大家呢？到時見啦，拜拜。